我成日講嘅收音師的自我認同，咩係個收音師先？舉 boom 咯，上咪咯，扭下飛打咯咁樣。係，我就會話俾你聽，唔係，我第一件事睇下時間先。而家呢差唔多要食飯，係啊，我哋應該係咧食飯先，食飽啊先。係啊，第一件事就係你學識咗自己點喺個片場度生存，照顧咗自己先。係啊，同呢個導演今次合作，令佢配合我啫嘛。點樣撚佢？係啊。我哋咪開始咗，開始咗啦，高緊㗎啦，係咁嘅咋，係咪就係咁撚？無雙我係唔喂 get 嘅。我真係死咗。兄啊，師兄啊，係。無雙呢個遊戲我真係唔係好 get 嘅。你個 Q death 係靚我嘅，你殺多啲人。係咪？我哋就喺我哋死咗之後正式開始嘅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有戲劇性你當係嘅正式開始啊。 OK，其實頭先已經鳩嚟咁樣開始。我哋冇 script 冇 opening 乜柒都，靠佢哋後期剪嘅啫。大家好。係啊，係我俾冇介紹嘅係嘛？係啊，冇而家我哋隻隻抽。我想講咧，點解我話要買呢個無雙咧？係因為我細個咧最常玩就係呢個隻抽咧，你揀場同我家姐玩咯。同你家姐係玩。啊，跟住溫我溫。我要講翻少少前設，就係有一日 Isaac 咧就上咗嚟我鋪頭。係佢係 DM 咗你先，定係佢特登上咗嚟鋪頭先？我唔知。你好有冇 DM？好似有。有 DM，但係我唔記得咗你講翻我表哥嗰樣嘢。啊係喎，係好神奇嘅。咁話説我同 Isaac 都叫做識㗎啦，即係做過嘢，係啦，做過嘢，然之後佢又揾我做嘢啦。咁咧一對其實好似個關係咪就係做嘢網友咁嘅 feel 咯。係啦。係啦，咁話説咧就係做下嘢，之際我開鋪啦。係。然之後有一日咧，我有個客咧，佢同我講喂喂，原來你識我表弟嘅定咩啊？你係唔係，佢係我表哥。佢係你表哥。係啊。咁即係你係佢表弟咯。係啊。我細個有去佢屋企打機嘅。唔係佢講先啊。係啊。我同你講嘅。因為你上 MM，跟住我見到，咦？屌呢個我表哥嚟。係啊，原來咧我熟客就係佢表哥。你見到你表哥，你睇 MM 條片見到你表哥。係啦。OK。咁然之後我嚇邊個係你表哥？係啊。嚇原來我熟下佢表哥，咁啊傾下傾下你又楞翻埋，咁搞笑。咁然之後佢哋話佢哋都好少聯絡嘅咁啊，我堂親戚。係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好神奇啊，有個好開心嘅，即係我會咁樣諗啦。係啊，即係世界真細小。真細小，同埋又好似咁樣聯繫到。又翻嚟啦。係啊，咁樣我做咗個橋梁喎，我又覺得幾感動呢件事。對我嚟講啊。係啊，我話多愁善感。喂，大佬俾下面。但係嗰個真係你熟客嚟嘅。係啊，真係都係我熟客嚟嘅。揀咗個屈臭嚟嘅場咯。咁勁就喺你好專心咁樣為我哋節目。我係真係唔 get 無雙呢個隻臭布啊！點解唔打街霸咧咁？我唔明啊。唔同啊！你街霸以前係 2D 㗎嘛？呢個佢呢個 3D 我呢個煲咗未話條話？煲咗㗎啦，應該。煲咗㗎啦。係。煲咗㗎啦。唔係，個問題係格鬥 game 係永遠都係 2D， 除咗嗰陣時有隻叫 Virtual Fighter 啦。係。其實全部都係 2D 㗎嘛。係啊。冇 3D 嘅格鬥 game。但係 Virtual Fighter 其實都係 3D 嘅模樣，但係佢都係 2D 嘅打法。廢嘅都係廢嘅，都係廢嘅。呢個無雙好玩之處咧，就係大家紅血嘅時候就好似超人咁樣。係啊，哇！走先，喂，知啦，我就係為咗呢下嘅啫。其實請你係為咗呢下。就係為咗要打到我孫上香。無雙係好適合小朋友玩咯。係啊。係唔知搞乜鳩，跟住即係狂撳咯，你就係喺不停狂撳啫嘛。係滿足嗰個咁樣嘅撳。係啊。要唔要同我隻抽下？我想打啲正經啲嘅遊戲。正經啊！你有啲咩正經？你先一抽先。係啊，咁我就趁機講埋個故仔嚟。你講埋先，我哋鳩打一場先。總之就係擸到佢兩個一齊，然之後佢又阿成日揾我話：你呢個我表哥嚟喎。咁我同翻嗰個你表哥講：喂，原來我識你表弟喎。咁樣係咩？邊個表弟？係啊，佢都唔係好記得邊個表弟。我話呢個啊咁樣。咦？佢而家做緊咩？我話而家佢做導演又拍下嘢㗎咯喎。係啊，拍。之後嚇咁犀利㗎啦咩？咁樣。佢仲話你細個唔係好講嘢嘅。係啊，我細個好撚毒㗎，但係我有上去屋企打機咯。我都去過屋企打機嘅。係啊，但係我唔知佢記唔記得，因為我嗰陣時好細個。嚇！哇！點解隻馬喺度嘅？邊個嚟？人哋喎。呢個係有啲 NPC 一齊。哇！呢個亂鬥嚟喎，呢個。我睇唔到自己邊啊！你喺上面咯。係好黑啊！喂。哇！喂，點解夜晚嘅？因為呢個係人約黃昏後啊嘛。去揾翻隻。你喺邊先？去揾翻你喺邊度？因為你哋一齊打㗎呢個係。唔係，我應該要隻抽嘅，但係佢有啲。我見到你啦。喂，屌！好似係同伴嚟㗎喎。係咩？同伴嚟嘅咩？好似係會有名嘅，點解？
唔係喎，有名都係對手嚟。我揾唔到點樣轉，捉到你啦！我揾唔到點樣轉個視角嘅，喂，呢粒掣廢嘅喂。唔係咁樣嘅，冇視覺轉嘅。係啊 fuck！呢個就係嗰個年代係呢個年代。你撳 L1咧，係啊，呢個 L1 係啊，就係撳 L1嘅時候，你個成個人就會轉。係啊，撳一下，係啦，終於捉到啦。幫啲 NPC 圍剿圍剿晒啲隊友先，之後再圍剿你。今日係就係打機，我諗都已經搞唔掂。已經剪4集係剪4集，剪4集。誒，見到圍剿，我嚟偷刀先。我想講，我跟住咧我就問翻啦。其實你點解好細聲？我見到係咩？俾隊近啲。你真係好職業。好細，好細。因為我哋呢個 set 咧係第一個。係，以後都係呢個 set 㗎，各位觀眾。哦，以後都係嘅。應該就係啦。你呢支咪係 Channel 3啊嘛？咩啊？係 Channel 3，你繼續試下咪。其實咧，我想講我哋個節目咧叫做收音靜靜啦，which 其實我哋幾個都冇乜資格講呢個字，但係你係暫時嚟呢度最有資格講。你幫我講一聲4個字。係。喂，收音靜靜，大佬。多謝你。都係咁講。我想問下點解你哋會叫收音靜靜？因為咧，阿 Stephen 話有個節目俾我聽嘅時候，上過嚟之後，我實佢就心諗完全冇講收音，點解要講收音靜靜？唔係純粹因為我哋拍嘢屌人嘅一嚟。係，拍呢個節目都要屌人㗎嘛。都要屌。喂，靜靜。係啊。其實你平時講呢句嘅時候，係咪即係抱住一個屌人嘅心態？一定係屌㗎啦，唔好玩啦。定係純粹好似 sound speed 一樣一個口頭禪咁嘅嘢？我覺得係屌啦。嗱，理論上咧，如果你做咗咁耐咧，我會話咧，我期望人哋聽到 sound speed 就已經係要靜㗎啦。咁但係如果當我要講收音靜靜咧，就已經嬲㗎啦，應該係啊，就已經係嬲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久而久之已經用咗第二個講法去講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我係比較你同我做嘢之後比較調皮嘅。係啊，我就係收音啦，靜靜啦，大佬。即係你純粹為咗轉個通令到冇咁易俾人鬧啫，係嘛？唔係我有心令到聽呢個説話嗰陣冇咁難受。唔係，我係要佢難受嘅。哦，即係我氹 B B 咁啊！即係我已經講到咁出啦，你仲唔靜啊？係啊，即係我氹 B B 咁樣。即係靜啦，你小朋友。唔好意思啊，其實我哋要收音啊。拍緊嘢收緊音，睇唔睇到啊？即係係我就會咁樣。因為啲小惡趣味啦，應該話。走咗佬啦。都幾悶啊，其實你話如果收音呢個崗位幾舒服喎，喺片場入邊，我覺得算係。當你呢個就係啦，呢個錯覺係咪想屌啦？即係想講呢句想屌。乜撚嘢好輕鬆？屌你收音好輕鬆，好輕鬆。喂，黐撚線，我完全唔係輕鬆呢個字，完全冇呢個職業啊！接受咗大家呢個，我只係話佢感覺上舒服。係啊，即係接受咗㗎啦。呢個誤解係咪好多人都咁諗啊？係。even 我未正式做師嘅時候都係咁諗嘅。我因為我跟我大佬，咁目測係㗎，目測係咯。even 我跟我師傅做嗰時，我都係覺得，如果呢條友咪坐喺度淨係點我喺度，係啊，然之後間唔中屌人一句。係啊，咁樣。咁到我做嘅時候，發覺原來係一個好大壓力嘅崗位嚟嘅。係。呢個壓力來自邊度咧？就係當你有啲聲得你先聽到，有一個你得你先明嘅嘢，但係你點樣令到全部人？即係你聽到啲 defect 位，跟住你又唔夠膽大叫，喂，拍多個，係咪咁樣咧？咁呢個唔係呢個好大膽嘅呢個，係一定要拍多個。係啊，哇係，其實我就真係想問咧，即係呢個係一個我純粹想求學咁樣啦，你都冇咁講。因為你點樣判斷嗰個 shot 係一個 good take 咧？即係聲方面係啦，你。導演問你啱啱嗰個有冇啊？但係其實你啱啱聽到係隔離有打樁聲啦，乜撚嘢都收晒入去嘅。係。咁但係你 feel 到全部演員啊、導演都閪晒面㗎啦，即係而且已經 OT overrun 㗎啦。哦。咁你點樣判斷嗰樣嘢交俾後期定係自己搞？呢個係好好嘅。係。嗱，首先講我唔講 overrun 嗰個過程先啦，即係好 normal，而家好 smooth 咁樣拍嘢嘅。係。咁我哋有個 terms 叫做信噪比啊。係，就係當一個 noise to noise ratio 係啦，係。咁你到底你想收嘅聲同埋側邊嘅聲個比例係啦，咁到底爭嘅咁係我會睇個 meter 咯，即係啱啱我突然間望一望個 meter，我就知道，你唔夠聲喎，係啦，因為我唔使聽，我都會望到個 meter 大約睇得到個信噪比，差唔多啦咁樣，因為我哋唔講嘢其實都有聲噶嘛。係啊，都會有陣 noise 咁樣噶嘛。咁嗰個 noise 大約浮喺咁上下，原來你講嘢浮到咁上下高，咁我就睇到個信噪比個比例，咁啊判斷到。咁但係咧，
咁但係都收到㗎，都收到同你聽得到係兩件事嚟嘅。你有冇留意？即係我哋想點樣去講咧？就係嗱，有時我係原聲直出啦，即係嗰條 file 直出啦。係。我哋一般喺我哋嘅喇叭或者係我哋唔同嘅地方度，佢唔夠電。係啊。咦？係喎。係啊，佢唔同嘅地方嗰度播咧，有唔同嘅效果。嚇。其實我做好多工作嘅時候咧，我係已經早判斷咗，即係我譬如我都好同你問過嘅，你條片係 for 邊度？係，我記得你係會問嘅。係啦。咁其實基本上我已經大約有個度量衡去度咗，咁我幾時覺得揸緊啲定係揸鬆少少？因為睇個媒介喺邊度，同埋譬如又去到 YouTube 又有壓縮喎，咁你去到唔知邊啲平台又有點樣壓縮喎，咁你就已經可以大約用經驗判斷到我出到嚟條聲直出係點樣。係啦，有啲咁嘅嘢啦。咁再加埋如果你啱講話係即係趕緊屎緊滾啊！已經準備 OT 又即係其實嘈緊啦。你都係會按翻個現場情況嘅。都會。同埋嗰個 production value 或者嗰個 production size TVC 咧，你就捉到好緊啊！呢樣嗰樣點多少少。而家我都捉得唔緊㗎。係啊。因為而家相信後期。都唔係，而家係因為冇啊，佢都唔係好需要你捉得好緊啊。即係寧願你下下都嗌 good take 好過啦。係啊，我情願咁當然有咩都有。所以我就情願自己器材上同埋學識上點樣配合到現場。即係我好少會嚟多個就係我其實做咗好多啱就講已經做咗啲嘢，令到佢少啲後期。係啦。咁但係嗰啲嘢咧就好 old school 喎。又唔係而家好似撳個掣咧 denoise 咁簡單。Sorry，唔緊要啊，專注打機係好正常嘅，專注打機係合理嘅。係啊，未練到夠啊！有呢啲狂傷咯。好，我哋休息一陣，轉頭轉 game，轉頭先。我哋可以轉個 game 先。你想玩咩？我哋係咪有準備到賽車 game？你中意揸車啊？我係中意賽車嘅，唔係。應該話中意 PVP，啱啱 VS 係 good 嘅，我從來打機係淨係中意打 PVP 嘅。但係無雙咧你就唔明啦，唔明無雙㗎我。咁我哋直接玩有趣嘅，係啊，呢個係我小朋友開始培養嘅習慣。有冇玩過？有啲鹹濕嘅樣睇下先。唔係鹹濕㗎，唔係鹹濕嘅。係啊，我哋唔係鹹濕嘢㗎。是啤係咩？真係咩？我喺嗰日喺你鋪頭見到啲疑似鹹濕嘢嘅嘢。一定有鹹濕 game，一定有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節拍 game。見到你放地下好似有啲。有嘅，我哋有啲AV 女優嘅唇印嗰啲，嗰啲純愛 game 啫嗰啲。我嗰日就睇下，點解地下無啦啦有啲咁少部嘅咁？嗰啲係 game 定係？嗰啲唔係 game，嗰啲係一啲日本 AV 女優佢哋自己唇印嘅一啲額嗰啲，即係真係純粹一件產品嚟嘅。係啦，就唔好得日跌落去睇嘅。冇嗰啲嘢嘅，我哋唔賣嗰啲嘢嘅。你嗰啲係賣定係你嘅收藏嚟嘅？嗰啲我哋賣嘅，係啊，因為都係我哋手攞到翻嚟，咁啊都係因為百貨應百客啊，我哋都盡量滿足唔同客人嘅需要咯。係，咁樣講你哋賣好多嘢喎，咁要。你有啲咩講啊？睇下我有冇。我少啊，我啲純愛嘅都係。純愛嘅都好多㗎，放心。唔係以前都有啲純愛 game 嘅，真係認真講。好多嘅 gal，即係我哋叫 gal game 嘅，我唔係好識嗰啲。乙女遊戲。乙女遊戲係啊。唔係我啲例子就係咩心跳回憶啊嘛。喂，心跳回憶係經典心跳回憶你唔使。我見到嗰啲封面應該就唔買㗎。心跳。仲有咩同級生嗰啲？同級生，同級生。係啊，唔係嗰個年代嘅。同級生、下級生，下級生就鹹濕啦。佢係有分嘅，唔算好鹹濕嘅呢啲嘅，育成啊、對話啊咁樣嘅啫。佢少少鹹多趣咯，成日話呢啲嘢。我唔明嘅嗰啲遊戲都，我冇玩。唔係呢啲係某程度上係某啲人嘅回憶嚟嘅，因為咧就係嗰個心跳回憶啦。我成日都會咁樣講嘅，即係呢度有啲得罪講句咧。其實呢個世界係真係有啲人內向到佢雞都唔敢叫噶嘛。等先，呢個只係有跛啦，等先，即係你明我點解就係呢啲叫做內向到雞都唔敢叫。只要你醫人，你只要係醫字頭嗰啲，你就會叫雞啦。唔係，嗱，即係有人會選擇去叫雞，係啊，即係無論係傾偈又好，你解決自己嘅需要都好啦，係乜都好啦，乜都好。
咁但係咧，呢個世界係真係有一種人佢內向得，佢連佢同即係以為俾錢都好啦，我去同人傾有接觸，佢都係困難。係。佢都係有困難喺度。OK。即係其實係咁樣嘅一件事。咁我係佢就會付出一啲金錢去買一啲遊戲。即係譬如咁樣，如果會叫雞嘅人，佢哋會俾錢去嫖妓解決佢哋可能為咗陪伴啦，或者係性嘅需要啦。空虛。係啦，但係調翻轉佢真係唔得喎。佢連嗰步都唔得，踏出唔到。係啦，冇又冇話踏出唔到，佢就唔想同人得咧。你唔好討論嗰樣嘢。又唔想同人啊，唔想同任何人即係讀啦，而家叫做讀啦，我哋係啦，讀得滯。可以咁樣理解咯。即係有啲佢唔係讀嘅，甚至乎可能對人係有係啦，佢有種隔膜喺度。咁喺呢啲，譬如啱啱講心跳回憶啊，呢啲 game，佢可以喺個 mon 入邊對話。係啊，對話佢學到喎，佢能夠溝女。學淨係好簡單，學傾偈咯。最基本同人傾偈大約會係點？我現實咁睇，佢玩完之後佢都學唔到啊。因為你有 choice 啊嘛，即係你有得揀，我用邊句回應。太理想化啦嗰件事。係啊，可以咁樣講啦。但係到出門口就唔係嗰件事。呢個就係我哋用我哋角度去睇咯。但係企唔到嘅，好老實，我哋企唔到佢嗰個角度睇。明。但係事實嗰啲嘢就幫到佢哋去 soft 到。起碼嗰一刻佢 soft 到嗰件事。係啦，係咁樣咯。你冇玩過呢個？完全冇。完全冇玩拍拍機。我都冇啊。我係有少少 skip 咗呢一個年份嘅。呢個係街機必玩嘅喎。但我街機都淨係打頭 D 啊。嗱，咁我哋簡單啲三回戰。你試一次先，你試一次。你唔好怕醜。咩？點啊？嗱，好簡單，你揀個名先，大家。揀個名先，係。哇！我初心者啊，初心者。我爭啲想揀初心者。唔係咁樣太多日文唔識睇啊。sorry。跟住咧，1990幾年嘅遊戲要撳圓形先係確定。撲街！唔係撳圓形嘅咩？係啊，佢撳咗交叉。哦，我都係圓形嘅喎。你一定係放假仲喺屋企玩 PS5 嘅。我而家係有個不務正業3回先啦。係啊，再揀多次名嘅點解？我揀多次初心得㗎啦。係，我唔怪之你出咗去原來。係啊，啱佢撳到㗎。嗱，咁啊抽 game 啦。係。好啦，嗱，好簡單啫，呢個遊戲就佢教你點玩，你就點玩。但係佢講日文喎。實名啊！嗱，馬左右避開啲馬。呢啲係而家 Facebook 你見到廣告嗰啲咧，就係呢啲咁嘅 game。X 就係加速邊佢。OK。屌死咗啦已經。真係考反應喎，呢個唔係接拍。哇！屌你老味。我呢啲好過癮喎，呢啲 VS。有冇得減速㗎？但係問題冇，你只能夠即係越嚟越快啊！黐線。有個圓形掣喎，點解嘅？如果個圓形掣唔佢係咁樣嘅，長期高速。左同右咯，即係你咁樣都一樣嘅。對應嘅兩個掣。有啲似我哋細個玩嘅娛樂金魚眼。其實就係嗰啲類型嘅小遊戲。好中意玩超人。咁其實好多都係 come from 拍機呢個系列。但係呢個係 PS 獨有㗎啦，應該。唔係，呢個係街機㗎。街機轉移。係啦。所以本身咧，你話拍機咧，跟住我記憶中嘅拍機咧就係街機好嘈嗰啲，跟住我就諗，心諗你帶拍機上嚟，我哋仲使收音嘅。我成座大。嘣咁樣，點知原來你話用手掣玩？要近12啊！做咩？係啦，啲近正數。神準。喂，神準。喂，嚟啦！含料。反應之鬼，喂屌！哇咁難，因為。喂屌！哇準到呢下。喂，佢係會變速嘅喎。佢係會變速嘅。好啦，呢就係呢啲 game 好玩嘅。其實以前啲遊戲係咁簡單。以書就係咁簡單就好好玩嘅。係嘅，我哋細個都係玩呢啲嘅。係啦。我都玩唔到太多好多故事性嗰啲遊戲。你係唔中意打啲 RPG 類？RPG 少打，我要打 RPG 我都會打 MMORPG 啊。即係魔獸世界。係嗰啲啦，係啊嗰啲咯，即係冇 PVP 成分嗰啲我打唔到啊。係魔獸都要打競技場啊嘛。係啊，唔係即係以前好興我哋年代真正嘅 MMORPG 係 online 嗰隻啦，online 嘅 MMORPG 譬如 RO 啊，RO 龍族啊，係咪龍族有冇玩？我係龍族起。行啦，喂！行啦！出發啦，一成。簡單。嚇？簡單。咁我會意涵啊佢。咩障礙？做意涵㗎。你睇下你個人已經係你嘅障礙啦。你本來嘅操控已經係你嘅障礙啦。係。含得好緊要啊！佢而家。係啦。
我頭先喺度撳啊，冇反應嘅咁樣。係呢啲係極正喎，呢啲其實而家拎翻出嚟 party game 都 OK 喎。其實係嘅，其實好多中意呢個系列嘅玩家咧，一直都好想佢出翻擺 Switch 度。係咯，如果佢出翻，即係譬如而家你 Mario 嗰啲都係扮呢啲啫，講真。嗱，咁我哋搞個咧，係一次過打7回先。呢啲有樣好就係冇乜 learning curve 啊，冇㗎，即係極速你就。但係你玩多幾次，你就會發現從嚟去咯，即係譬如 Mario 都係咁嘅。你玩係啦，嗱，我同你玩，你玩嚟玩去都係嗰幾隻 game 啫嘛，你。嗱，我炒你唔好喊喎。你一定，我就係嗰啲陀螺輸咗會喊嗰啲，攞翻隻陀螺。嗱，呢個就掟掣嗰啲人。喂，我未睇，你準備好整手？喂，做緊啲咩？我想問。嗱，你因為你飛咗，冇辦法。係啊，我習慣見嗰啲過場畫面就 X 圈喎。喂，嗱，就係咁。發生緊咩事啊？啱啱。所以耐性，以前遊戲訓練大家耐性。係真係冇乜。好，呢個合體佢。因為我都係比較少玩呢啲嘅，我都係去。我其實好早已經變咗去網吧嗰啲咧。即係已經係電腦版。紅色係。綠色、藍色、紅色、綠色、藍色，合體咩意思啊？合體啊！你陣間明㗎啦。佢嘅次序啊，佢嘅次序，佢嘅次序啊。哦，即係上至下。唔係啊，顏色啊。嚇，係跟顏色啊。嚇，咁難嘅喂！我屌！你睇翻自己隻顏，你唔記得咗自己隻顏色啊？係啊，我唔記得啊，記咗。Oh no！你公司咪日都係咁？手掣會，我知啦，因為本身拍機嗰啲掣有顏色。係冇錯冇錯，其實正方位都得嘅。呢個要玩到咁上下先記得。死啦！呢一集係可能你哋開台有史嚟最悶嗰陣。唔會啊！你不停喺度。我哋個台冇話悶唔悶嘅，冇一個標準喺度嘅。冇標準喺度。係啊，新冇人睇啦，二來冇標準啦，冇內容啦。佢只有中意嗰集，佢就唔覺得悶嘅啦。其實係觀眾主導嘅呢件事，即係好主觀咯。冇內容咩？你哋我哋冇㗎，冇內容嘅。個嘉賓中意講咩講咩，純粹我哋請啲識嘅人上嚟嘅啫。點解你哋會搞呢個節目咧？我想問下，嗰陣時我哋即係我睇你哋嗱，我有睇嘅，我有睇嘅，因為有 Steven 上過嚟之後，我就認識咗啦。其實我因為嗱好老實，我都係好老實講，我都係因為 Steven 上。正常啊！我哋嘅目的都係咁啫嘛，就係請啲佢嘅朋友，佢嘅朋友一個播一個，係啦。請咗一個人上嚟，另一個 friend 又見到喂，我都有嚟喎，咁咪無限有嘉賓咯。呢個我哋本身嘅諗法嚟㗎。我冇乜天分啊玩呢個。你記得呢個啊？咩啊？你話呢隻 game？呢隻 game 係。跟節奏。OK。係。叮叮叮叮叮叮。哦。One two。我見你間鋪都幾多人喎而家。即係禮拜日係爆晒場，想揾你講嘢都講唔到。係啊，呢個係收緊嘅喎你。你而家係咪已經撈呢飯仲好揾過你本身個飯？我完全 get 唔到。Sorry 啊，呢個好緊要，完全聽唔到啊！我哋遇到我哋 podcast 嘅樽頸啊，就係當嗰啲嘉賓太撚專心玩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零 get。喂，你都得2分嘅喂。3分啦。我哋不如直接轉做嗰啲咩線上桌遊嗰啲。唔係而家好興嘅，的確係遊戲博主啊。係。完全係 freestyle。我要考啲音樂感嘅喎，黐線。想屌人啊！想屌㗎啦。好，我哋講翻正題先。係。你問題咩？冇啊，我先冇問問題啊。有冇問題咩？唔係我話你而家係咪已經全心去做呢一忽，放棄咗收音？因為呢忽比較可能仲蓬勃啲。因為我去你間鋪見到你好多客。唔係嗱，我會話咧，其實我係一個幾多元化嘅人嚟嘅。係。我係嗰啲我唔俾自己停嘅。即係即使係拍嘢嗰時嘅過程都好啦，收音咁啦。其實收音只係我拍嘢其中一個，我覺得我按呢一刻個 position 嘅方位，即係個位置。咁我拍緊嘢嘅時候，我係會諗好多其他嘢。我希望點樣啊？今日有個導演，咁我身份可以點幫呢個人咧？係啦，我係一直諗住自己仲會寫下嘢啦，自己仲會抌幾千蚊得閒咁樣拍下啲傻逼嘢，自己拍 YouTube。
冇乜意思嘅。係。因為拍嘢對我嚟講係我中意一件事多過一個職業嘅。係啦，咁我就咁，但係收音呢個位置喺嗰個年代，我入行嘅時候，佢係一個幾賺到錢嘅位置啊。係啊，佢係一個幾賺到錢嘅位置。係咪因為門檻高咧？即係教嘅人又唔多，做嘅人又唔多。我會話，如果我入行嗱，如果我講緊我正式接觸收音呢件事，應該係2011幾年12年12咁上下12年係啦。嗰時係去到 HKTV 黃維基個台咧，咁我先跟咗我師傅學嘅。係啦，咁其實我都唔知做乜嘅。就係唔知做乜咗幾年之後，就上咪啦，係咪？舉咪上咪之後插線，因為以前 audio 好多嘢做嘅。如果你喺電視台，佢唔係淨係收音㗎。係啊，佢係要管理埋班 crew。係啊，因為咧電視台個制度係咁樣嘅，佢會覺得攝影師、燈光師，佢哋自己各自各已經係好忙，體力勞動係好大嘅一個崗位啦。因為以前嗰年代嗰啲 HMI 又咁大隻，嗰啲機又咁大部，即係個個都攰要搬嘅。但係反而 audio 咧少啲嘢，好似要管理。咁所以佢就要管理埋其他嘢，譬如食人啦，管理埋好簡單，拍完張卡，咁張卡邊個睇咧？唔係有 DIT 嘅咩？DIT 係去到出邊做嘢 freelance 廣告啦、電影先有。你喺電視台咧，佢哋唔需要呢個崗位㗎。因為電視台就係拍完啲嘢拎翻去公司，我哋每晚都要翻公司噶嘛。咁咪交俾公司第二個部門處理咯。我哋嘅現場，我哋管理呢樣就 DI 嗰個收音師咧，其實唔係叫收音師啊，佢唔係叫 audio man 或者 audio 咩咁樣嘅，佢叫 technical director。係啦，佢係現場即係有關所有 technical 嘅嘢。係啦，譬如衰啲講咧，就係現場部機突然間 roll 唔到機，佢都要睇埋。要管理埋點解部機 roll 唔到機咧？咁佢又要寫報告，因為電視台啊嘛，佢有制度啊嘛。佢又要上次整唔到啦，佢又寫報告。點解會壞咁樣？你就要公正地，因為呢條友啱啱就話俾人知邊個負責。係啦，公正行咁樣係啦，佢做埋呢個崗位，甚至乎亦都有一段時間咧，佢係有權力到咧，可以同個導演講：喂，差唔多夠鐘咯喎。哇，唔拍得噶咯喎，啲 crew 要休息噶咯喎。監製都做埋。咁同收音係冇乜關係嘅，好似聽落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你就會學到好多嘢，就係你會學到點樣嗱。佢同 audio 有樣嘢幾扣得緊嘅，就係 audio 咧，某程度上咧，你同個演員啦，同埋導演咧係好近嘅。哪怕我講裝咪，我可能要同個演員有身體接觸。我同個導演要問下理解佢，我呢場戲你點拍，有幾多人講嘢，要好多傾偈。咁所以就會學到好多點樣同人溝通嘅嘢，即係哪怕係同 crew 溝通都要啦。啲 crew 搬完嘢，我點樣？我要幫佢，我哋 audio 個 part 可能有時要幫佢諗點樣最快去到個拍嗰個 location。幫 producer 嚟㗎咯，幫埋手搬少少嘢，即係安排少少啦，咁樣做埋。係啦，咁樣去做咯。長務有做。但係 crew 嗰邊嘅 PA 我係咁諗，你可以咁講。即係要分身啦，簡單嚟講。係啦，分身啫，佢唔係要負責嘅，但係呢個崗位本身被要求要分身。但係因為最慘就係電視台嘅制度要你負責，因為到最尾收工之後咧，我哋會寫咗每日工作嘅報告嘅。今日拍攝順利，點樣咁樣，冇人受傷，食飽飯咁。就係你嗰個部門做啦。係啦，咁你就要管理晒呢啲嘢。呢個係就係維基嗰個電視台嘅文化，定係其他全部都係咁？其實呢個維基嘅電視台文化係嚟自 TVB 嘅，因為 TVB 啲人過去帶呢個文化，幫佢建立呢個制度出嚟嘅。所以就係應該話香港嘅電視台文化整體就係咁樣，係啦。咁而家有轉變嘅，而家就分得散啲啦，就唔係以前咁樣啦。而家 audio 就以我所知喺大台嘅 audio 應該係真係純做 audio，係就冇聲出㗎啦，冇。但係你以前咁樣樣樣都做晒，咁你個 credit 最後又係寫你係 technical director 啊，定係 audio 咧？我嗰時就做靚嘅啫，咁我嗰時係做即係叫做收音助手啦咁樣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到你做師傅嘅時候，你就一定要將呢啲嘢俾晒條靚做㗎啦。一定係咁樣㗎啦。咁出到嚟之後我都唔慣㗎，即係由佢阿維基執笠之後，我出咗嚟做之後，原來出邊個世界又第二個世界嚟㗎喎，咁樣原來輕鬆咁多嘅。係啦，咁調翻轉就得心應手咗。咁我開頭一出嚟嗰時候我都未做師嘅，我係出嚟我做機器組先嘅。
喺電影機器組做先嘅。咁我又發覺喺台入邊學到嘅嘢咧，又令到我應付電影啲嘢又好更舒服。哦，因為你已經唔使再擔心嗰啲人情世故啊，做翻一個唔係普通嘅，即係專責做某一樣嘢。係啦，你就發覺原來自己能夠更 focus 咗。咁加埋本身自己又拍嘢咧，即係想試下拍嘢呢件事，做創作啊，做創作啊，咁就往往就會幫人諗埋人哋點下一步想點咪好啲咯，咁樣咯。咁但係你嘅 ultimate goal 就唔係收音嗰方面嘅。唔係，我會話我個人係咁嘅，即係如果我做一樣嘢咧，我會盡力想做到佢我嘅最好。係啦，即係既然而家鋪頭我都未開過打機鋪頭嘅，咁咪試下咯，咁咪就盡量我嘅方法可以做到幾好啦。咁 audio 都係嘅 ，audio 就係我嗰時，既然我喺拍嘢上我最有機會去接觸到叫做上到位啦，就係 audio，咁我就做好個 audio 先。咁然之後就喺 audio 嘅期間，因為嗱。你哋某程度上講得啱嘅，就係呢個崗位係相對得閒啲嘅。但係你得閒啲嘅時候，你就有時間去處理多啲嘢，去 learn 下人哋做緊咩，即係睇下人哋點拍，甚至乎係同一個新嘅導演合作，我同呢個 job 合作咁樣。我都望一望啊，佢哋拍呢類型嘅嘢，佢會點拍咧？咁然之後腦內小劇場自己又幻想下，到我做會點做咧？咁樣即係純粹幻想啦，咁樣，但係就會我會有個咁嘅情況喺度。你嗰陣時做收音，但係我見你話你係想做導演拍嘢㗎嘛？咁但係點解最後會胎死腹中咧？即係你寫完，你話你有嘗試寫完嘢啦，咁點解？話說咧，我 HKTV 出嚟之後咧，我已經即係做 freelance 啊嘛電影。咁但係我啲同啲 friend 咧已經喺度自己試下啦，原來都唔係咁咩，即係個門檻好似唔係好高。原來你匿喺屋企寫啲嘢，冇話要拍到嘅，即係屋企寫啲嘢都唔難啦，咁咪試下啦。咁啊諗咗個好勁嘅 project 喎，一諗你廿零歲人諗咗個星戰級數嘅，離晒地離晒地嘅嘢喎。咁啊，但係即係好 enjoy 幻想嘅過程。咁你咪繼續幻想落去咯。咁又估唔到你一路寫落去嘅嘢咧，你喺工作層面上你。有時同人傾下偈，social 下，話俾人聽，係啊，我寫下嘢，亦有機會俾到人睇喎。咁啊，嘗試過俾人睇啦。個經歷好慘嘅，個經歷好慘在就係我哋寫咗一個劇本，我寫到而家咁細嘅，但係咧咁啊寫咗個版咧，就係突然間又話喺大陸咧佛山某個影城咁樣咧，係啊，就有個計劃就話誒俾嗰期興網大啊，即係網絡大電影。係啊，即係佢哋叫網大啊，大陸叫。係大陸嗰啲。係啦，網大就係可能200-300萬到500萬內啦，就拍套長片，就淨係擺網上平台播嘅，即係佢哋嗰啲咩。明啦，網劇。係啦，微網劇啦咁樣，佢但係都個零鐘嘅，但係個 budget 就細啲啦咁樣。咁啊咦？唔知點解有機會啊？好似去到我哋又有得傾下，見到喎。即係佢哋覺得個故事有趣，你哋有個資助咁樣。我 whatever 我唔知啊。其實可能就係純粹佢哋只不過需要有人做呢件事咯。咁啊，真係見到啦。咁啊，佢最尾又真係傾喎。我哋就排喺第二個有得拍嘅機會度。真係哇，好近喎！突然間有幾百萬俾你玩喎。哇，20幾歲黐嘅時候一定覺得自己好勁啊。咁樣咁，但係咧嗰個 project。喺第一條片拍完之後就收咗皮，點解咧？即係本身拍第一順位嗰個拍咗條片，係啊，就收咗皮，就唔係你哋拍咗第一條片。係啊，我哋冇拍到，我哋排第二位啦咁樣。咁我唔知啊，即係錢銀又好，你唔知佢哋嘅文化，山咗個水喉。係啊，咁大陸嗰啲劇成日都有嗰啲紅線㗎嘛。即係可能第二。其實我覺得第一套已經恐怖啦，即係我嗰時 feel 到嘅嘢，其實唔止係呢啲，可能係某啲佢哋唔知點樣權力嘅鬥爭啊，嗰啲錢或者唔知點樣，總之關錢事啦。係啦，咁去到我哋嗰度就冇咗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嗰時個劇本咧，又好似係個威又俾咗佢哋。哦，即係簽咗嘢。但係你有冇收錢先？冇啊，我哋冇。即係可能簽咗份 contract 就話到時俾錢咧，個劇本就我嘅咁樣，但係就未俾錢。係啦，咁樣就即係有個挫折喺度，同埋你發覺你寫嘅嘢喺之後喺大陸出現咗。哦，真係有人拎咗劇本嚟
唔知唔知舐咗你個劇本，唔知點解釋啦我都，即係我當時就係覺得哇，撲你個街啊！真係係咁暗咁樣。咁但係去到有一次咧，我就同即係 TVB 有導演傾，即係拍緊嘢咧，傾偈咁樣，就講翻我都遇過啲情況咁樣。佢話，咁佢就搭我膊頭咁樣，習慣下啦。佢知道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咁樣就即係一個我一個幾尊重嘅一個 TVB 導演嚟。咁佢都咁樣同我講完之後，覺得係喎，其實我都廿幾歲啫。即係嗰時咁樣，再寫過咯，再俾人呃過咯。係啊，即係你梗要俾人呃次啊！我發覺，即係本來呢個行業都已經唔係一個，已經唔係大㗎啦。如果唔係，甚至乎我會形容話呢個行業唔係一個正經嘅行業啊！本來係入邊好多唔同嘅人，即係 even 我都能夠做收音師嘅。其實呢個世界冇可能。都唔係嘅。點解咧？你覺得自己好唔合適咩？最開頭，我 even 我到而家我都覺得自己唔得㗎。係咩？但係你跟師傅出嚟㗎嘛？就係呢個問題啦，即係我會覺得我望住個變，即係10幾年啦做咗，我望住個行業變，我覺得其實唔係我呢種人做嘅，因為我唔係讀呢個行業啦，我亦都純粹只係一個興趣者咁樣，即係係咯。你讀咩嘢其實？我讀中五咯。哦。係啊，我係一個中五之後就冇啊，我就想出嚟做下嘢嗰啲。但係其實我認知好多呢行嘅人都係咁喎。尤其是電視台，所謂紅褲仔啊，係啊，早咗出嚟做話讀嗰科先做啊，一嚟就 PA 咁樣做起。係嘅，但係而家我見到就係譬如我有啲徒弟嘅學生，佢都係讀緊啊嘛，係咪有啲咩問題？係咪熄咗佢？熄咗佢咯。好啊，佢都係驚你剪唔到。佢都係讀緊呢個行業，即係電影學院咁樣，然之後佢出嚟，佢哋都覺得冇乜機會，但係反而啲機會仲喺呢種人度，即係碌出嚟，係啦，多機會過讀書讀出嚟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唔啱嘅，係其實你問我自己覺得唔啱，冇理由係我做嘅。所以我調翻轉，我教佢哋嘅未必係教靠收音，我會教佢哋多啲就係你點樣去建立一個收音師。我成日講嘅收音師的自我認同，係啦，咩係個收音師先？你自己理解咗一件事先。咁假設我而家就係你學生，你會點同我講？我第一日上堂，你同我講咩？都係翻工嚟嘅，係。都係翻工，都係翻工。我會首先睇下你對 audio 呢個理解，即係現場 location 生我講。我話舉 boom 咯，上咪咯，扭下飛打咯咁咯。係，我就會話俾你聽，唔係，我第一件事睇下時間先。而家呢差唔多要食飯，係啊，我哋應該係食飯先，食飽啊先。係啊，我哋應該咧係因為咧我自己會睇得到咧，就係近年嚟呢個行業咧，新嘅工作人員咧太熱血啦。唔食飯太熱血啦！佢除咗個個都唔係為揾食，投出咗好多自己唔應該投出嘅嘢，係俾咗個行業。咁都固然之係好嘅，因為咁樣大家就好有熱誠啦。但係咁唔係每一個製作都係需要你俾咁多嘢出嚟，甚至乎係唔值得。我會咁樣講，甚至乎唔係每一個製作都值得你去投放。因為咧熱誠咧，你係會消耗嘅，你嘅 passion 係會消耗。我以前都好熱誠，我到而家我係一個遊戲機鋪老闆，我話我業餘。係，因為熱誠係會慢慢消耗嘅。咁第一件事就係你學識咗自己點喺個片場度生存，照顧自己先。係啊，身處一個片場先。片場咩人都有嘅，你睇下嗰個傻嘅，嗰個癲嘅，係啊，嗰個鹹濕佬嚟嘅，乜都有，乜人都有。你點樣喺個片場建立咗自己人設係點樣先？即係我第一步反而會注重呢啲嘢多過技術層面嘅嘢，因為技術層面上咧，而家唔使我教，其實 YouTube。都相對科技進步啦。係啊，你 YouTube 你可能冇中文冇人講，你英文都有人講。係你實揾到嘅，只要你努力翻屋企唔瞓覺，瞓少2個鐘，你睇咧就睇到嘅。人嘅問題實係複雜好多嘅。係啊，咁你點樣喺個現場度？譬如我同呢個導演今次合作，咁我點樣要？所以啲講我就令佢配合我啫嘛。點樣撚佢？係啊，冇錯啦。咁我點樣撚佢咧？咁就要有。你固然要有少少專業知識，你又知道佢脾性係點樣，你又要起碼覺得呢條友佢起碼覺得我 pro 先，唔好揸流灘咁樣。佢又唔好睇我唔起咁樣。係啊，咁呢啲反而呢啲先緊要。係嘅，我都覺得係嘅。你自己拍嗰啲嘢喺咩 platform 出嘅？冇啊，我純粹自己 YouTube 度擺上嚟自己追嘅咋。你即係佢都可以上短嘅 drama。你中意都上去 share 嘛，我可以。你可以 share 下喺邊度睇？唔係我哋會擺喺下邊嘅。我應該俾你睇下咯。我都想睇下。我應該俾你睇下咯。我哋會擺喺下邊。真係咁簡單。我而家覺得就係
以前我覺得拍嘢好有壓力嘅，因為下都計到好足講錢啊嘛。但係我而家就係既然超放鬆咗，第一件事係因為我本來撈緊個崗位唔係好掂，我唔知係我唔係好掂啊，定係行業唔好掂啊？行業唔係好掂，我唔知啊，即係我冇去 find out 呢個問題。我都想講你點樣睇嗰啲，即係點解你會唔係好掂？就係因為好多當 videographer 或者其他我攝影師同時間要做埋收入，which 有時我覺得唔係佢哋想嘅，係客戶要求有 budget 所限，即係最後就求其愛一個 DJI 一個 Rode mic 咁樣，我哋收到去啦，求其收油就得㗎啦咁樣。我覺得啱嘅喎呢件事，因為個市場決定啊嘛。但係大家個要求就好低咯，變咗會唔會啊？即係在於你嘅角度。在於嗱，如果我純粹企喺一個 audio location sound recorders 嘅嗰個角度咧，係嘅，係嘅。咁但係如果我放遠少少，我企喺我一個行業入邊嘅工作者角度咧，我覺得係啱嘅。因為個客觀事實就係冇錢，咁要求真係低咗，或者科技真係進步。係啊，最緊要係科技真係進步。其實我覺得係相輔相成。科技進步咗，你某程度上某啲好專嘅需求係低咗，佢少咗啦。咁以前大家就覺得一定要請條友翻嚟裝咪受嘅氣，仲要幾千蚊請條友翻嚟聽嘢咁樣，就覺得好嬲。即係會有呢啲角度。而家唔係喎，原來你搞埋可以，你又可以搞埋喎。咁對個行業係好咗，因為佢多咗一種新嘅類型嘅模式嘅拍攝出咗嚟。即係有好有唔好啦，唔可以話好咗，唔可以話好咗嘅。多咗啲嘢啦，多咗啲嘢。可以話好咗嘅。但係我只能夠話個行業係咁，但係人要跟住佢變咯。即係所以我都成日同我啲 audio 嗰啲 friend 講。屌人哋嗰啲攝影師都走去學下點樣 set 隻咪摸埋聲，你唔去學下揸機？係，即係喎，調翻轉，其實啱喎，互搶啫嘛。係啊，一樣啫嘛，係啊。你又撈我份，我撈翻你嗰份咯。係啦，屌你唔中意，你咪學下寫嘢咯，又得。係。你咪學下打燈咯，又得。中意又去做埋做 in-house marketing，屌翻班 crew 咯。其實我而家就係做埋 online marketing。我而家咧，我自己接嗰啲嘢咩？我而家直頭玩到咧，就係我而家。會一路行街咧，就去睇下某啲公司，然之後咧，呢間公司得意喎咁樣，然之後我就即刻腦內幫佢諗下。你 pitch 佢。係啊，我就即刻，如果而家 Gemini 咁樣求其打份 proposal send 過去，唔使 send 我行埋個老闆度。我真係行入去啊！好醫啊！我想講你個人。唔係好黐線啊！係好黐線，我真係行入去啊！喂，hello 咁樣。唔係醫咁簡單。我咧就拍開嘢嘅，咁樣我就喺度。我就覺得你間公司可以咁樣。你哋有冇做 online marketing 啊？咁樣，即係我又 sell 啦。咁然之後，我而家最近就係我拍片，再加為期2個月。我想知有冇成功過？呢個佢咁講真係有啦。有啊。高唔高啦？成功率。我哋公司都可以參考下呢個 sell 人啲貨。好熱啊！搞咗2個月啫，即係我只嘗試緊2個月啫。但係你 target 嘅係鋪頭。我 target 嘅係一啲啱啱起步嘅中小企，因為咧 brand 嚟嘅，有 brand 嘅。未必又或者幫佢做埋 brand building 都好啦。因為咧，我睇到個局勢咧就係咩咧？而家香港好多鋪頭執笠。咁但係如果調翻轉咧，你諗諗咧，就係當你有鋪頭執笠咧，就即係會有新鋪頭開。係。咁即係一個新嘅入場者啦，係啦。咁我自己作為一個新入場者，因為我自己中個招，佢就係咩咧？我開上一間鋪頭嘅時候咧，我上一間鋪頭係做卡鋪嘅，賣索隆卡啊、Pokemon 卡嗰啲咁樣。係喺個熱潮之前已開咗。係，又係行得太前啊！有冇嬲咗？有，係行得太前。咁咧，我哋嗰啲中個招係咩咧？就係有一間嗰啲係啊，就係嗰啲雜誌，佢係真係實體雜誌嚟嘅。咁啊喺咁你咁講就知邊間㗎啦喎，應該會唔會啊？唔知，但係佢係實體嘅雜誌，免費派發嘅，仲要免費派發喺地鐵站咁樣。我唔記得叫咩名。應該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。總之佢上，總之有個西裝哥哥姐咁樣啦。我唔記得叫咩名，就係上咗嚟就話啊，你哋點樣？我覺得你哋好掂喎，咁樣。好想講你哋嘅故事啲公司啦，即係創業呢個機會，我都覺得可以買，買得過，係啦，買得過。既然係人都想有本實體嘢，但係佢係講明收錢嘅，係啦，講明收錢嘅，咁就買一篇，衰啲講就係買一篇線稿，然之後再加條 video，係啊，咁佢嗰時就直頭其實一條龍同你搞掂晒，係啊，但係佢最終佢都 hea 咗我㗎啦，佢冇做 online marketing 嗰 part 嘅，係啦，4位數字定5位數字咧？
講埋出去18,000。明邊啲啦，知道邊啲係。係啦，18,000。係啊。咁就係一個佢最尾拍嘢嗰日，真係有一個人。一定係 one man band 㗎。有個 fresh grad 定唔知仲讀緊書嘅上咗嚟，佢就好笑啊上咗嚟。心諗問翻你點樣拍？唔係佢好笑啊！佢就係上到嚟之後，你係咪嗰個？呢個咪唔係佢識你。係啊，佢應該係。佢認得你。應該認得我喺 YouTube 唔知啊 Steven 出唔出鬼咁樣？你係咪？我話係。你話你唔好緊張。係啊。咁樣。佢希望我唔使教翻你。佢仲叫我你覺得點拍好啊？唔緊要啦，你拍得啦。你專業。我開卡譜嘅咁樣。係。係啦，咁我就係咁咯。咁我就覺得我回想翻起，咦，其實當時我嗰個角度點解我覺得有用咧？因為對我嚟講真係有用啊！嗰刻。我揦住佢嗰份雜誌俾到我實體啦。係。即係好似好戇居啦。佢又真係冇呃你嘅。係啦。真係有本實體雜誌出街。係啦。但係調翻轉，我揦住呢本嘢，我同第3個人去 pitch 某啲嘢嘅時候，咦，我哋都係一個認受，有啲嘢喺度，咁都某程度上都幫到我嘅，某程度上都幫到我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就諗翻，我真係呢件事，我點樣真正幫到人咧？係啦，咁我就咁樣諗啦。所以我而家 target 嗰啲全部都係一啲比較長者機構啦、小朋友嘅機構啦，咁樣佢真係。咁你不如直接開間公司係做 agency 咪得？呢個就係我自己有啲過唔到自己嘅。係過唔到邊個位咧？過唔到個位就係以前我哋做 crew 咧，我未切身理解到佢哋做緊咩。但係 exactly 你行街揾人 pitch 呢個係 agency 動作嚟㗎嘛？哦，係咩？係，梗係你唔小心已經做咗 agency。因為我即係入 pitch 呢樣嘢就係 agency 㗎。OK。係咪即係你 production 你唔會 pitch 人㗎嘛？基本上 pitch 人嘅技能其實係因為就係早好多年觀察咗好多人性。其實唔係佢都係咧，就係最直接係咩咧？就係因為你以前寫好多唔同劇本，你真係求機會，你去見好多唔同嗰啲製片啊、監製啊。即係有一種識得點樣去拗嘢嘅，唔係拗，係經歷過好多次俾人哋奚落啦。就唔怕呢樣嘢啦。係啊，然之後俾人唔騷你啦。即係嗱，我呢度都講一個故仔俾你哋聽，好刻骨銘心。即係咁而家亦知道有一個計劃叫首部劇情片啦。咁我唔係講佢啦，不過。係啦，係。咁總之就係咁啦。總之就係我寫咗個劇本，寫咗個計劃。咁我同我朋友咧就滿心期待咁啊，因為真係係人都報得嘅喎。佢話係人都報得嘅喎，咁咪拎上去。佢有咩 requirement 嘅？當時就係真係公開嘅，總之你有 proposal，即係年齡冇限，有佢都有限嘅，都有香港舉辦咁樣，然之後又年滿18歲啦，18歲最基本嗰啲嘢，即係最基本嘅啫。係。咁呢就係你懟份嘢上去，佢就會收，即係佢做唔做一件事咧？睇唔睇一件事佢會收先。咁我同我 friend 滿心歡喜寫咗一個劇本，寫咗都一段時間，寫咗1年。咁啊，我試下懟上去，就開咯喎，咁樣懟上去啦。好緊張，搭緊 lift 仲揦住份嘢咧。後生仔，哇！屌你諗即係諗住掉落個 tender box 啊，類似，定係真係親身遞交咁樣？好啦，咁啊講咯喎，上到去咁啊，叮當唔該，我想問我嚟交報名表格嘅咁樣。咁門口嗰2個 reception 咧，我一呆交咩報名表格？in 咯，咩咯？我話你等陣先咁樣，嗌咗個唔知主任定乜鬼出嚟。咁個主任第一句就同你講：邊個嗌你哋過嚟？佢係sorry，佢係政府機構嚟嘅。係啊。邊個嗌你哋過嚟交嘢㗎？我哋個網寫住咯。你個網寫住歡迎有冇啊？係啊。咁你俾我得㗎啦。得㗎啦。就完咗啦。得㗎啦。咁得咯咁啊。然之後我同我 friend 落咗樓下，咁啊一定係食啲先，係一齊望一望，明咯？似咩料啦？即係我就都有咁嘅經歷，之後就一定係石沉大海啦。之後就唔使問啦。係啊，呢啲算㗎啦咁樣。但係嗰間嘢有冇之後公佈咗話揀咗邊個劇本嗰啲嘢咧？咁一定唔係，唔係即係一定有嘅，一定有嘅，大家都知㗎嘛，因為點都有睇㗎嘛。係啊。即係你話係嗰個，但係又唔係嗰個。係啊。OK。即係咁樣咯，即係就發覺係咁嘅原來。係咁嘅。
我真係唔知。咁我而家接受咗佢係咁啦，咁我就啲鮮浪乜嗰啲係咪都係咁嘅？我唔知啊，但鮮浪乜我唔知，因為我有報，但我冇年中過，即係我而家今年啊已經過咗個年齡限制，冇得再報啦，撲街。唔係你揾個第二個名懟上去啫嘛。唔係咁我都又要咁喎，又要過自己喎。我哋嗰啲變咗人哋啦。係啊，我哋嗰啲人咧就變咗係我想係我希望用我個劇情 rise，我寫嗰個嘢嗰個 rise 係令到中啊嘛，即係我希望係咁啊，但係事實唔係咁啊嘛，係啦。咁你有冇諗過用其他方法照拍嘅出嚟？有自己集資冇揾投資者。我又唔諗呢啲，因為我覺得咧，我覺得對我嚟講呢個係一個幾難負嘅責任嚟嘅。即係用人哋嘅錢啊嘛。係啦，因為我自己睇戲嘅角度咧，我中意睇戲嘅。我自己睇戲嘅角度咧，我覺得電影係應該要 serve 到觀眾嘅，而唔係單單純純講自己想講嘅嘢嘅。你可以講自己想講嘅嘢，但係都一定要令到觀眾滿意嘅。你意思係你寫個劇本好係你自己想講嘅，而唔係觀眾想睇嘅？唔係，係我到而家仲未負得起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嘅功力啦。未真係好似我 feel 到觀眾口味，係啦，甚至乎係我自己滿意，但係我自己抽身去睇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嘢，我覺得唔可以俾觀眾睇。我要求對自己嗰個要求超高，但係觀眾要求唔係好高嘅啫喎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佢哋要嘅嘢係啲好商業嘅嘢嚟㗎嘛。我明你講咩，但係點樣平衡咯？我就未捉到平衡，因為咧，我又唔想做嗰種好唔負責任，亦都唔想做嗰種好商業。係我嘗試咁揾，因為我對我自己嘅拍嘅嘢嚟講，我唔係想攞佢嚟揾錢，甚至乎唔係想攞佢出名，我純粹想拍嘅啫。係我就係好想拍嘢嘅一個屬。你覺得好難滿足所有人啦，簡單嚟講，即係滿足自己，滿足個可能有俾錢嘅投資甲方。調翻轉喎，啱佢問嘅問題，集資你係講 Kickstarter。如果我自己俾錢嘅話，我拍乜搞都得啦。你自己俾錢唔係啊，係所以啱啱講嘅，如果我要用人哋俾我嘅錢咧，我就覺得有壓力啦。我就覺得我應該要 fulfill 到某啲條件，因為再加埋我係一個工作者啊嘛。如果我又拍衰一套，咁又有機會大家有冇嘢撈喎？即係我又會咁諗。咁好似諗好多嘢，但係就所以變咗就而家只不過係會不停拍啲嘢做練習咯。咁你點睇早排香港有成功集資開到嘅？邊套集資開到啊？我就知集資開唔到嘅喎。集資開唔到係咩？堅尼地城啊嘛，係黃秋生啊嘛，係好難睇咯，哇，係我真係好難。OK 嘅呢度個節目係咁，係咁嘅，係冇所謂嘅。你覺得好睇嘅，你上嚟傾咯。係冇所謂，我覺得嗱，即係其實佢就係我冇任何攻擊性嘅。香港第一個，香港第一個用到，即係啲人喺未睇嗰套戲之前就俾錢去開一套戲，係咁呢一個就係佢唔使理乜撚嘢投資者，全部觀眾都係投資者，係咁樣咯。嗱，因為我有 follow 嘅，即係最早期佢喺連登定高登啊嗰度搞先噶嘛，係啊。咁我仲有一個資深高登仔，我都係喺度即係一路睇到嘅。咁 Even 最尾上咗畫，主角唔同咗啦，係嗰個另一個問題。係啊，然之後你即係。觀眾嘅期望又唔同咗，即係好多呢啲嘢發生，呢個就係啱啱所講嘅嘢啦。即係你話觀眾係俾錢你一個，咁佢咪就係俾錢你一個咯。佢咪就係要同你交貨、要驗貨嗰班人啊。係啊，呢個即係點解我會話佢難睇嗱？我都係純粹地客觀地以事論事啦，真係難睇啊！係啊，個人觀感啦。我冇睇嘅，李生我冇睇。唔乜嗱，我未必拍得到嘅，好老實。係，我都作為觀眾係有資格講嘢嘅。觀眾我嗰個係又真係未如理想咯。係啦，咁樣咁你話啱佢就集資嗰樣嘢，我調翻轉就覺得咁樣就係因為咁個責任更加大啦，更加大，同埋更加會令到佢個作品變成咁樣咯。因為當你要太多人 involve 喺嗰件事，同埋就係。當你個頭啱你講緊嗰件錢唔係單一來源，好多來源，你又要分心，你要顧及晒咁多嘢，然之後咁多投資，佢一定唔會話好充裕啦個 budget。咁你喺呢籌唔夠錢嘅最後係啦，都拍咗。咁但係喺我譬如我係嗰個有份俾錢嘅角度，喂，我都係俾咗1000蚊喎。買咗戲飛都係100蚊啫，我俾1000蚊喎。
俾翻個 credit 佢。即係我都要期望有1000蚊嘅嘢啊！你有分係咪？我有分。即係大家覺得睇到戲係100蚊嘅啫嘛，我睇到寒戰又100蚊，我睇《風林火山》就100蚊。係。我睇《風林火山》你係咪有分做㗎？係我想嘅。係啊，即係咁講嘅，大家都係俾100蚊。但係我睇《賭破法蘭克》，我俾1000蚊。係。你會點睇呢件事？但唔同喎，你俾呢1000蚊，你係投資者啊嘛。屌咯，所以咪屌咯。係啊，你屌得係啊，你係投資者，你又係觀眾，你先至俾1000蚊啫嘛。所以我就係覺得好難得嗰啲機會有，但係咧好難做得好。當你做唔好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再有下次機會。係有少少搞臭咗咯，即係係啦。你作為第一個要以呢個形式集資，跟住最後係啦，咪等於你 Kickstarter 都係咁啫嘛，咪就係好多人喺 Kickstarter 揾食，跟住然之後大家就唔信 Kickstarter 呢樣嘢咯。係啦，就係會有呢個情況。咁香港電影就係會唔，我覺得未試過做呢樣嘢嘅。咁第一試咗就衰咗。但係問題係而家冇人肯科水嘛，咁咪自己集資咯。即係我諗嗰個諗法其中一樣，除咗話唔使理投資者嘅意見之外，另一樣嘢就係我唔使等邊個老細俾錢開戲啊嘛。即係而家當你咁即係少咗 job，其實某程度上係因為成個行業都少咗啊嘛。即係戲開少咗，點解戲會開少咗？揾唔到錢嘛，揾唔到錢就冇投資者咯。係咯。但係咧嗱，我呢個可能有啲同大家主流諗法嗰個有啲唔同嘅。我係真係有一個好強烈嘅覺得咧，就係其實如果想拍嘢咧，係應該自己諗辦法。你講開戲係嘛？係啊，即係連投資者都冇，要買樓㗎咯喎真係。當然咁講啦，你揾到投資者固然係叻啦。咁你咁講喎，投資者到底係有投資者先啦，定還是係有 project 先？即係嗰幾件事。咁好啦，我想拍嘢。咁到底我應該係企喺邊 part 咧？我應該我好想拍嘢，而家又冇人投資我，咁我咪要不停要去祈求下年先浪潮又俾多啲錢，佢唔俾錢咁樣我又冇得拍咁樣咧。咁如果你個出發點係純粹真係想拍嘢，咁你多少自己可以點樣準備負責其中一 part 咧？咁樣即係我係會咁諗嘅。即係你意思自己俾自己俾咯，自己俾會輕鬆啲咯，喺呢個諗法底下。甚至乎當一個生意咁樣，你好多時候即係當投資自己一個生意咯。一個生意咁樣咯，即係我係會咁諗咯。咁所以當然啦，門檻就好高，門檻就好高啦。咁亦都講出嚟係好撚難聽嘅，係好撚難做啫，唔係好難聽。咁我都期望有人投資我嘅，其實。而家呼籲下咯。係啊，我搞天堂都搞得幾好嘅，係啦。咁變咗投資你天堂嗰個，唔係佢好多業務嘅，佢可以搞個部門出去拍嘢噶嘛。係咯，我見你間鋪有一個 corner 位係擺晒啲 props，佢啲器材嘅。器材係啊，因為禁止進入嘅 area。因為咧，其實而家啲 Pelican 喺度個鋪頭咧，啲宣傳係我一個人自己搞嘅，所有係一個人自己搞嘅，咁啊所有。拍嘢，我只能夠用翻我學到嘅技能，就係拍嘢去做宣傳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嗰個位就變咗我嗰個天地咁樣，就唔好搞嗰啲機嗰啲嘢，唔好搞，唔好掂到。你通常最賺錢係邊一忽？講唔講得？即係賣機、賣 game、賣 figure，定係或者甚至係咩 game？PS 定 Nintendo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對 RGB 天堂真係好似佢呢個名一樣，即係三原色啊嘛。佢真係乜都有。我哋而家除咗賣嘢固然係一個好 basic 嘅一個收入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會做好多 event 喺你哋嗰度做，定係出去做？幫人做，我哋幫人做。我哋有架打機車嘅，即係整咗個。係你個收音車啊嘛。係啊，改咗個打機車。咁嗰架打機車咧，我哋就會去唔同嘅，譬如有啲商場，或者係有啲活動、婚禮。唔知活動啦，係。係啦，咁我就會推過去，又當一個。即係商場 invite 你哋。係啊，會包住，可能到時有個 branding 喺入邊，之後個客係點樣就包喺你哋架車度。係啊，咁我哋就點樣用我哋架車幫佢推廣咯。甚至乎我哋會做一啲遊戲嘅推廣，即係懷舊。除咗即係懷舊遊戲，除咗打機之外，某程度上更加有一種係情懷啊嘛。咁我哋有啲同啲 NGO 去合作，去幫佢哋，即係成日整啲機俾人打，好似好簡單。但係我哋就有埋我哋去配套啦，去同啲街坊一齊去
玩啊 community work 啦，呢啲係啦咁樣啦，亦都有一啲咁嘅元素喺度。咁同埋我哋亦都有，你見我哋嗰啲電視機咪 set 咗啲，即係 set 咗啲好似啲 artwork 咁樣電視 CRT 嘅 TV wall 咁樣。我哋都會有租啲電視去幫人哋 set up installation 咁樣。係啊，又有做 show 嘅一啲 VJ 嗰啲背景又有咁樣咯，所以係好多元化。好闊喎，你真係做 event production 再加 agency 咯。係 retail。係咯，做 retail。再做埋 agency。係咯，做埋 agency。咁 agency 就我自己啫，即係啱你所謂 agency 咯，我自己啫，嗰個係我自己嘅係咯，自己嘗試嘅新業務。係啊，嘗試新業務咯，揾下啲新出路咯，試下。賣翻 TCG 咯。唔做啦，唔做。有啲黑暗，太黑暗啦。開翻個卡池喺度你就發達㗎啦。太黑暗啦。咪就係嗰啲黑池咯，咪卡池。唔想做嗰啲嘅啫。嗱，點解我哋鋪咗第一間鋪咗收皮？就因為我哋唔想做嗰啲咁收皮。係，一定係做嗰啲先賺好錢。係啊，你冇可能。就係你唔想做嗰啲就即刻收皮俾你睇，仲要係俾人哋夾埋搞你嘅會。哦，咁定啦。係啊，咁樣嘅。你個本唔夠人砌咯。本唔夠人砌啦，我諗住買張卡最貴咪幾千蚊，唔係喎大佬，人哋攞幾百萬嚟玩。一個人啫，一個人啫。唔係嗰個唔知啊，嗰個攞幾億啊大佬。係啊，中常。嗰個希望佢投資你哋啊，叫佢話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再呼籲翻中常投資電影。係。我早排見到中常請人。係喎。你有冇興趣試下？我覺得你有啲 potential。啱啱就係講緊你做緊嘅嘢喎，好似你講一次佢嘅咩要 scope 出嚟。要計算又要做marketing，即係總之我唔知啊，我唔係好識嗰啲嘢，因為佢係類似要做 risk management 啦，要做 marketing 啦，要咩 mathematics 嘅嘢，要可能計算啲定價或者要做埋 buy 下嘢啊嗰啲咁樣咯。咁但係首先要請個老闆熟嗰個 Pokemon 嘅，請個高級 assistant 啦。而家請個老闆，即係而家聲稱好好 pay 嘅管家咯，你當佢請過。我但係睇呢啲係真係要有個好獨特嘅觸覺嘅。即係我睇 game 都係嘅，即係要好獨特嘅觸覺，你去定價同埋你去到底收唔收件嘢咧？要讀好多嘢咯，要睇翻以前啲歷史啊，睇翻以前邊隻 hit 啊。我有樣嘢咧，就係我嗰日咧咪話，我想揾翻嗰隻超人 game 嘅，因為我細個有玩。係啊，哇！佢話超人 game 係啊，超人第三代咁樣。我真係超人。係啊，日本超人。跟住我問佢有冇啦。Ultraman。跟住佢話嗰隻成千蚊，千幾蚊啊！佢揾嗰隻。點解會咁少咧？嗱呢個game 我可以講少少啦。係遊戲嘅行情好得意嘅。係就係譬如首先你睇嗰隻 IP 嘅 game 出喺邊隻遊戲機度啦，係啦。咁譬如我啱啱講緊超人。咁嗰隻超人嘅第三集咧喺 PS2 度。咁首先 PS2 已經唔會有新 game 啦。已經係一個貴嘅原因啦。然之後嗰第三代咧，佢係集合咗最多喺嗰個年代嘅超人嘅作品。係啊！然之後入邊個格鬥嘅元素咧，又係最正嘅。係啊，好係啦。咁再加埋超人喺當年咧，其實遊戲真係唔係一個好熱門嘅產品。冇乜嘅應該。哦，係啦，即係唔係簡單講就係咩發行量唔多。Ultraman 我都冇見過有 game。我當年係喺，因為冇人買咧就係。我當年係188嗰啲咧，抄碟係啊，咩10蚊20蚊，跟住轉個頭話，你俾張紙仔你，跟住等一陣翻嚟攞啦，跟住翻到去發現刪咗集，話俾人冚咗檔啲，係啊冇錯。跟住翻到去有幾隻碟塞入去10隻有5隻係着唔到，係攞唔到碟㗎嘛。係啊，跟所以我之後就去你鋪頭，我執翻一啲，其中一啲就係我細個買翻嚟，發現開唔撚到啲，我已經唔記得晒。係啊，而家就應該開到啦，可以。即係就咁樣你去釐定到一隻遊戲大約佢係咩價錢？咁同埋你係揾PS2 啊？PS2 啊，即係佢特登揾佢嗰啲。係啊，因為我細個有啲小學同學上嚟一齊玩就玩呢隻咯。係咯。係啊。因為你揾唔翻啊！嗱，你可能你但係邊度收翻嚟咧？定係你要 passively 等啲人賣俾你？日本攞㗎啦，係嘛都唔係。其實我哋呢個模式咧，點解得意咧？就係我哋其實唔係好日本，好喺日本攞嘅啲嘢。我哋係盡量咧揾香港嘅流通、流傳，即係流落咗喺坊間嘅嘢。係深水埗好多其實，乜都有其實。因為甚至乎而家做到，梗係有人覺得掉啦，拎上嚟俾我哋啦。係搬屋都係一個咩嘅？因為咧個市場
同大家諗嘅未必一樣，可能大家就會 target 覺得呢啲鋪頭一定係賣啲好貴嘅遊戲，我買幾千蚊嘅一隻點樣啊？其實調翻轉咯，我哋唔係，我哋就係賣一啲我哋細個玩過嘅遊戲。係啊，我哋有嘅遊戲全部都係大家細個掂過玩過，記得。我以為最貴一定係啲咩 Battlefield、COD 嗰啲最貴啦，點知超人成千蚊？係啦。咁呢個因為有班 fans 啊嘛，可能有即係 Ultraman 嗰班會嘈，打機嗰班會嘈，係可能 Sony 嗰班又會嘈，係啦，幾個唔同族群咯。所以我哋賣最多嗰啲就唔係嗰啲好貴價咩 Pokemon 炒款嗰啲咩機啊，我哋賣最多係最 common 大家無雙係真係機械人大戰立咗3集，係啦，呢啲點解咧？就係呢啲真係共同回憶，係啊，你嘅回憶咯。機戰係共同回憶嚟嘅，係啊，推薦唔係啲收藏家，收藏家我哋有收藏家嘅，我哋會面向到佢嘅嘢，我哋都希望面向埋大家公眾，即係真係將佢普及，唔再係變成好小眾，嗰啲人傻佬需要玩嗰啲嘢啫嘛。係啊，咁樣咯。好，幫你推薦打你嘅 GT3，係玩 GT3不如。喂，嚟啊，拆佢嘅 GT3。佢候咗好耐啦，我見佢。我見佢呢啲遊戲係值得。我仲要投啲佢，仲要攞投啲。投啲呢啲要玩好難玩喎。其實用手掣係好難玩。係咯，投啲唔知咧，玩下 GT3先。我以前細個係。唔知啊，因為我而家玩槍 game 我都係用手掣咧，我已經。我細個打機都係用電腦啫。槍 game 一定要用 mouse。唔係，我而家用 mouse 打唔到啊。嚇！係啊，我而家用。一定要用翻手掣。係啊。我可以問下咧，而家你即係開咗鋪頭之後咧，收翻你自己個工作或者收入咧，大概個佔比啊？如果你話我而家開鋪頭個同埋收音工作嗰個收入比例咧，我會話都仲係收音多啲嘅，因為都仲係拍嘢多啲嘅。但係咧，我講緊單日收入，我講單日計啦。但係你開一組已經等於你可能2-3日開鋪嘅收入啦咁。我而家鋪頭有時咧好犀利，可以做到5位數嘅生意。有啲大客仔。係咯，我見你好狂㗎喎，你同埋我哋熟客多到就係其實咁樣講啦，又唔係話我哋好啦，唔好咁講。應該話我哋成功做到個空間出嚟咧，喺香港買到遊戲懷舊遊戲嘅地方之中係舒服。係。有得玩有舒服，同埋因為大家可能認識嗰啲地方都係深水埗或者係黃金，比較舊式少少，冇乜得冇乜消費體驗。同埋你哋嗰個 layout 擺得幾好啊！即係好，你哋即係似係嘅，譬如上野、中野嗰啲 feel 啊嘛。係啊，即係我哋想營造一個咁嘅感覺，就係大家行得舒服啊。係啊，行你個鋪頭係幾舒服，睇得幾舒服。行咁樣，我逗留咗2個鐘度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我都冇理佢，我都唔得閒理佢啊！最慘係我抄櫃咯喺度。係啊，跟住你就一路喺度招呼啲熟客咯，排晒隊招呼熟客。我哋細個買 game 其實係去吉之島嘅。你吉之島買嘅？係咪吉之島啊？買正版喎你威喎。唔係即係如果係僆仔睇一站咩個電視喺度播，通常係去吉之島嘅。都係我哋嗰個年代。係啊。我正版碟都係188嗰個咩西城啊定咩？你知唔知邊間？188都有去，但我最細個買應該係玩超任年代喺香港仔買嘅啫。珍寶哦，係啊，珍寶以前都有。珍寶下邊係有抄碟嘅。嚇！食 floppy 啊，講緊。我媽冇帶過落去。係啊，floppy 啊，大家識唔識 floppy 啊？即係觀眾啊，唔係問你哋。唔識喎。屌你啦咩？Single 2 player。所以我而家我都係仲會做嘢嘅，即係收音，甚至乎拍嘢。大家講，係啊，仲有開開工。係啊。Midfield。我有另一樣嘢想問你，無論做即係電影相關咧，收音呢啲工作。我哋玩個最基本嘅先啦。即係屋企人點睇？係睇做電影嗰啲嘢啊，定還是係？即係屋企人，即係我啱啱你話你爸爸係啲都幾跟貼到潮流，即係預示到係啲商業嗰啲嘢。我哋揀個 Class S 啊，Isaac。好啊。係啊。睇下咩車揀先。其實我會咁講咧，其實佢哋一直都唔係好知我做咩嘅。係啊，佢哋一直都唔係好理嘅，應該咁講，唔係好理我做咩，唔係好知我做咩嘅。即係其實又好難解釋俾佢到底收音係做咩嘅。你可能簡單佢哋明嘅。係即係個個都係會講係咪揦住支嘢嗰個啊咁樣。係。係啊，即係會咁諗。舉杯嗰個。唔係啊。舉杯。嗰個係助手啊。我係嗰個。飛打佬。係啦。
其實我想問一樣嘢咧，而家有32bit internal 係咪唔使再理個飛？唔係㗎，唔係㗎，真係唔係㗎。即係喂，呢個順片喺度講啊，呢個觀念真係唔好。喂，呢個觀念係佢自己成日講啫嘛，真係唔好㗎。我唔係冇咁嘅意思㗎。嗱，我自己覺得係要有㗎，所以我簡單啲講下點解32bit flow 唔係無敵先。係啦，32bit flow 咧，佢係一個制格式嚟嘅，係錄嘅格式，佢一個 digital 嘅格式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支咪都會爆嘅。當我哋係啦，當我哋未有 digital 錄音嘅時候，其實咪都係會爆噶嘛。係爆喺邊度咧？爆呢度。係個咪頭都有機會爆嘅。係，甚至乎呢個無線咪度咧。但係無線嘅 internal 嘅32bit又會唔會爆咧？定係佢個咪都有個咪頭嘅？係無線咪。我覺得就呢樣嘢問過另一個誒收音嘅人，佢都係咁講。其實冇分別㗎，你都係要 mon 嘅。係啊，都係要 mon，要爆都係會爆㗎。係啦，只不過係而家仲含糊咗㗎。含糊咗係咩？你係分唔到到底係咪頭爆啊，定係個 record 爆？係你分唔到嘅而家。係啊，所以而家就已經放飛自我緊啦，見到。係我冇理過。我睇以前嗰個年代啲控制係咪要好鬼精準得？喂頂！喂，我就係靠穩定輸出。32bit flow 咧係會嘈咗嘅聲，因為個 noise ratio signal to noise ratio 係大咗嘅。係，我都覺。係啦，你係要將佢我後期再壓得勁啲咯。你上下嗰個差係爭咗嘅，所以係唔可以依賴咯。係，佢係一個突然之間你覺得幫到手你可以用。係。但係如果你依賴佢咧，你又會完全嗰個概念係錯咗嘅會。因為我之前即係啱啱去到32bit flow 呢樣嘢，好似民用啲價錢就接觸到嘅時候咧，啲宣傳講到好勁啊嘛，咩喺個飛機引擎隔離嗰度錄都唔爆冇事咁樣噶嘛，跟住16bit都唔爆嘅。係你有推又唔爆咯，即係你識用16bit都唔爆。係。即係嗰個意思咯，係啊。咁但係科技有冇令到你少咗 job 啊？咁一定啦，即係呢個我會話科技會令到大家覺得唔需要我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突然之間我話俾大家聽，我7月有套戲開喎。係啊，突然之間咁耐久旱逢甘露，7月有套戲開喎。係。咁我自己都聞到一個現象嘅。係。就係咩咧？就係呢兩年咧，有一堆人轉咗行，係有一堆人上一輩留低喺度嘅工作人員轉咗行，係咁而家係交俾一個新世代嘅電影製作模式去做，係咁突然間佢打返俾我咯。哦，咁有時啲嘢就係咁嘅。係啊，咁就係嗰個即係我唔想講出嚟嗰個。咁你覺得個原因係咩？咪就係唔想講。哦，係啦，咁你而家我覺得好多原因嘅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覺得佢可能真係搞唔掂咯，唔夠人咯，係啊，食咩小尾流添，撲街！喂，呢隻 game 冇嗰啲唔係超級係追尾嗰啲冇，唔係超級係，即係冇得食，即係頭啲應該有嘅，頭啲有 Ridge Racer 咁樣。係啊，喂，呢部車爭好遠喎，你部 S 千萬到戇鳩仔咁，撲咗，係咯。感覺上你係冇咁負面嘅，同你做嘢嘅時候，我就算記憶中即係唔係做好多次啊，就算好多年前嗰次，我記得你都係好超嘅。係啊，即係你做嘢係唔係太過暴戾，好負面，好多做啲行啲人好負面噶嘛，即係開口埋口就屌噶啦嘛。係啊，但係你唔係咁噶，即係少少幾好啊！我幾中意呢個 vibe 嘅其實。有人唔中意嘅，係有人唔中意我，即係好有輕佻咁樣噶嘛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因為咧，我就覺得，我自己心態就係覺得都拍咗咁多年啦，有咩都係咁噶啦。係邊個冇咁勞氣？係。我哋下次介紹我哋另一個再超啲嘅收音師俾你食。再超啲？再超啲嗰個。哦。邊個嚟㗎？Felix 你識唔識啊？哦。有一個叫 Felix，叫阿廠，叫阿廠我識啊。你識阿廠嘅？識阿廠啦。係啊，我就諗你唔知。阿廠超。阿廠我識嘅人當中最超嘅一個人。係啊，阿廠超。因為阿廠好得意，我覺得阿廠正嘅。阿廠梗係正啦，阿廠係正嘅，因為阿廠佢
佢其實某程度上佢都唔係嗰個體制嗰啲人啊嘛。係佢 part time 嚟嘅啫嘛。係啊，佢自己做，佢個態度 care 得自己好好啊。好好啊佢。係啊。佢每日翻。佢中意啊嘛。嚟緊我哋又會請阿廠。我話請係啊，之後會請阿廠。我覺得阿廠好啊，我有一次開工撞到阿廠。咦，阿廠咁樣？廠你咩廠？佢就話係啊，好似你個都勁似，即係咪最開心啊？見到你哋啦，係就係咁，勁似。哎呀，咩大血啊，Max？係冇錯啦，阿廠本身係有閃過個念頭係你同佢一齊上嚟，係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又太有少少跳個範疇。咁唔係跳範疇嘅，不過太一樣啊，可能太一樣。太一樣。因為感覺上你比較電影同埋我 drama 類多。係啊，我係戲劇類嘅多啲咯。係，因為我自己都中意做戲劇類嘅拍攝啊。係，即係有時我都自己都寫就一定中意啊。其實我唔中意做廣告。係，咁多數都係㗎。推，因為我唔中意招呼老細客戶嘅。我哋專業就係湊客。其實我哋時間差不多，我想 last 問你一個問題。差不多啦，講咗陣。係啊，如果成世我哋冇乜講過 game 喎，其實。你以後成世淨係可以玩一個 game 嘅話，你會揀咩嘢？你呢個問題難唔到我，因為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已經揀咗啦。好早已經諗呢個問題。係咩 game？因為咧，我好早已經諗第時要撲街打核戰，但係就一隻 game 係咪？喺崩卡度，喺個崩卡度打咩好咧？Dark Souls。嚇！竟然係 Dark Souls。你係中意揸住隻劍嗰個？係，即係因為一路都爆唔到，所以你可以玩耐啲啊！係，我已經爆咗無限多次㗎啦，我可以自認我係高手嗰你好勁喎！係啊，我玩過少少放棄咗啦已經。咁你渣，你要認。係我係渣，我玩呢啲魂系 game 係少少想放棄嘅。嗰啲黑悟空嗰啲都係我放棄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啲遊戲咧，其實我覺得遊戲嘅本質就係咩？放晒聲啊師兄！就係好撚慢啊！起上手就玩得。係拎起上手就玩嘅遊戲。咁 Dark Souls 就係一隻咩？對我嚟講就係咩遊戲咧？就係我無論嗰個上一個 save 嗰陣幾多 level 都好啦。我拎上手都係行斬同避嘅啫。係啦，我即係不停打，打完佢再難啲，打完佢再難啲，打完佢又再難啲，咁樣其實同一套戲好似。係。即係同一套電影好似嘅，真係無論你幾時睇幾時玩，佢都係一套好電影。唔需要有啲咩。唔需要有啲咩背景啊、認知啊，你睇嘅時候、你玩嘅時候咧，都能夠 enjoy 到呢個就係好遊戲、好電影啦。